咗仲有性生活嘅。領域展開。你好唔尊重我，甩勁多頭髮，甩到我喊啊！唔知原來真係有啲白嘅，係呢度啦，呢度啊，真係不可置信喎！嚇咩事啊？開心到少少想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包包。今集我約咗蓮仔一齊化老人妝，因為我好想預先偷步睇下我哋兩個老咗會咩樣，會有啲咩感受，體驗一下老咗嘅生活。而家一齊同大家搭時光機去2075年。其實加深咗呢度咧，已經好老啊。我希望我老咗可能係似吳岱融咁嘅樣。喂，我有啲似劉青雲啊，一模一樣啊！曬曬頭髮先，呢度已經有一執白頭髮喺度啦，好貼合主題啊！1、2、3，哇，好靚啊！你老咗真係好靚噶，你好有型喎，你都係嘛？你仲有好多老人斑喎，我哋俾觀眾睇下我哋個樣。我哋試下真係諗下，而家真係老咗，我哋就係咁樣坐喺度繼續拍 YouTube 啦。啲 subscriber 長命百歲，咁咧為咗體驗下， Sorry，咁而家咧我就要體驗下老咗嘅生活係點啦，可能買下宵夜啊，晨運下啦。我哋平時仲會做啲咩㗎？唔講得。我哋老咗仲有性生活嘅。我哋而家即刻出去啊！咁快？睇下有冇啲口垃圾先。哦，2025年啊！冇執過雪櫃啊？出去街買嘢食啊！我老咗都好靈活㗎。邊度有拐杖啊？邊度？哇，係我細個睇啊！咒術迴戰啊！領域展開。懷念啊！睇樓啊！哎呀，好舒服啊！香港冇乜點變。彈吉他？你好唔尊重我，好好笑啊！柏金遜嚇，唔該要個香芋西米露啊！有得食啦，有得食啦！睇唔到，唔該。會員咩啊？會員好，慢慢小心。噔噔，呢度晨運啊！係啊係啊，我哋老咗係咪真係會一齊晨運啊？一定會㗎。為老不尊。我要整頓晨運界，公公婆婆佢哋成日向後行啊嘛，應該咁樣。跟係啊，thank you。咩叫非實力派？啊，幾廿年前我哋搞嗰個 YouTube 啊。哇！我條腰啊！哎呀，走啦走啦走！哇，真係咧條 pan 骨都痛埋啊！ 2074年咧，我哋傾下偈嘅，傾咗第一條問題。老了的性格，啲人話老咗嘅性格會360度轉咗， 360度咪冇變過咯。通常人老咗會收咗火噶嘛，反而本身冇火嘅人咧，老咗係火爆啲。可能萌塞咗。第時我哋會成日咧話當年，佢一定講我試過做導演叫劉德華 action， 劉德華就 action 咯。我就會同我啲孫講，劉德華以前摸過我個頭仔啊。第二題，老咗嘅生活，我中意同你行美食節試嘢食，會去嗰啲中醫車。抱住佢星期三過嚟我哋條村度。而家即刻嚟到第三題，老了的身體，行得走得去多啲旅行。佢一隻腳咧會成日無啦啦卡住咗，跟住就哎呀，用一個唔知咩嘅角度佢教我㗎，因為360度咁揈，跟住就會啪一聲就冇事咯。同埋最緊要咧係我嗰陣時 Covid 嗰陣時咧，哇，50幾年前啊，甩勁多頭髮，甩到我喊啊！我依個頭髮已經有少少蒼老嘅感覺，因為啲頭髮又勁少，已經有呢度有執白頭髮啦，針灸食中藥、防脫洗頭水，全部都有試過晒。其實白頭髮係好影響個儀容，好緊要，即係烏黑啊！咁啊？做乜？唔要咁嘅。老咗原來會撒嬌。八爺婆咧甩頭髮咧，我就最清楚啦，因為每次廁所、頭髮都係我負責夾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一次沖涼左右咧就甩嘅頭髮。嗰時包包老師教畫，加布魯啊，去係廣九新界啊！整個畫質咧就令到可能個壓力又會大咗啲，咁啊都會影響咗甩頭髮。所以咧，作為咁多年嘅老相好，有樣禮物送俾你嘅，就係如人生嘅烏髮生膠囊。我之前都食過一啲 supplement 係非常之臭噶。我係最了解你㗎，我知道你好怕嗰啲濃烈嘅氣味，所以咧呢個烏髮生膠囊咧係完全唔臭㗎，因為咧佢係採用咗天然草本配方，同埋咧佢就冇用到何首烏，唔係何手信喎。
原來何首烏你長期食用咧係會對身體咧有啲反效果㗎，所以佢用咗野生冬蟲夏草幫你補肝益腎、烏髮再生。嗰個腎虛咧你就血氣唔好，血氣唔好咧就影響你生白頭髮同埋脫髮。仲有佢男女都啱食㗎，我都成日食㗎。你唔信咧？其實我個頭係咁噶，好勁喎！烏髮再生啊！所以你食咗佢之後，腎好、身體好、血氣好，自然頭髮好。咁我就試食呢個魚人參烏髮生膠囊1個月，睇下我啲頭髮有咩改善。要啦，八姐婆。而家即刻俾大家睇下 before 嘅頭髮先。呢度就係跟咗我好多年嘅頭頂白髮巨咯。零零舍舍得呢度有一執真係好奇怪啊！之後就係呢個大額頭，希望之後可以見到有多啲毛毛生出嚟啦。最後仲有呢度一次洗頭嘅脫髮量，咁多方面比較，1個月實測開始。今日就係第一日食魚人參烏髮生膠囊，阿 Will 話冇臭味喎，正。真係冇喎！大家如果食過啲頭髮藥物呢，大家就知道我講嗰陣味係真係好可怕。一日食2至3粒，我為咗效果好啲同埋1個月時間實測呢，我就食3粒先。天然草本成分，佢入邊有野生冬蟲夏草同埋黑芝麻啦，可以減低脫髮機會。麥旱蓮同埋女精子啊，係令到髮絲烏黑亮麗。枸杞子、熟地黃同埋桑葚子咧，係令到頭髮豐盈強韌。咁我真係好似而家每一日食緊呢個中藥咁喎，我嘅頭髮係咪會翻嚟啦？啱啱教完班，而家準備食藥。我覺得食呢個膠囊咧對我幾好，因為咧我又漂頭髮啦，跟住又少運動啦，又成日捱夜啦，跟住又成日精神緊張啦。而家有個保健品咁俾我食咧，我覺得對我身體應該都幾好。最緊要身體好，自然頭髮好。你養好個身體，你啲頭髮都會靚翻。第10日。啱啱喺屋企食飯啦，俾佢哋研究我啲白髮啦。唔係之前佢有少白嘅，呢度你見唔見佢係啡啊？唔係之前佢真係有啲白嘅，但係呢度咧，呢度啊，捉塞乸咁啊，開始有變啡嘅跡象。即係總之唔係白咯而家。但我之前真係銀白色喎。係啊係白嘅佢之前。你有冇買翻個魚人參烏髮生膠囊？可能令你啲髮粉都變翻黑色。翻嚟想試咯。本身係銀白色㗎，但係咧而家睇咧。吓？唔知點解係黃咗少少咁喎，先得，真係不可置信咯喎！繼續努力食，睇下1個月之後會唔會變咗啡色啊！真係，我呢個少年白都可以搞得掂，好開心啊！啱啱好食咗2個星期，等我又食啦，之前嗰桶已經食晒啦。我覺得呢幾個星期咧，食完呢個之後咧，啲手腳咧係冇咁易凍啊，可能啲血氣運行得好啲。因為咧，大家知道咧，而家屯門嘅度數啦係17度啊，但我仲係着住短袖衫。如果比如以前，我一定係已經褸件褸啊，跟住隻手腳咧都係好凍，但係紅潤咗啊！你睇下，唔係白曬曬噶。仲有咧，我覺得我自己咧，我而家照一照俾大家睇攞個油公紙，大家睇下。我血氣係真係好咗嘅喎！哇，依個勁嘅，依張好勁，佢面色好紅潤啊！真係食咗咁多個星期，呢個魚人參烏髮生膠囊真係唔同啲，比呢個純草本配方去令到我自己血氣運行得好啲啦，補肝益腎啊！佢真係做到啊！因為我成日捱夜啊，大家3點啦，我仲好精神咁同大家喺度 sharing 啊！食埋最後1個星期就同大家公佈結果啦！結果公佈，我真係好想同大家分享非常之厲害嘅變化，就係我前面嗰啲頭髮咧，就係話白髮咧開始變咗有少少黃黃地啊，去到而家第4星期，變咗做紅色啊！睇下，而家係變咗做啡啡地、紅紅地色喎。嗱，我咁樣壓出嚟，大家可能會睇得清楚啲。我係真係冇染過啊！我向上天發誓，地主公公發誓，我真係冇染過，但係佢竟然變咗咁嘅色啊！分享完呢個咁震驚嘅消息，唉，我真係要錫啖佢。點解可以將白髮變黑髮㗎？即係你其實生咗啲白頭髮出嚟，冇可能將佢逆轉變咗黑髮㗎啦嘛。但係點知真係可以。哇！我而家真係唔怕中分啊！中分啲女仔咧成日咁樣。
咁樣就好靚噶啦。另外一個我都非常之滿意嘅效果就係脫髮量啦。大家可以見到 Week 1啦同埋 Week 2咧，佢嘅髮量咧都唔係差好遠嘅，都係算多嘅。咁正常啦，因為可能啲中藥仲未吸收到啊。跟住咧去到 Week 3咧開始嚟了啦，嗰個量咧係已經減少咗差唔多有冇1/3啊？跟住去到呢度咧真係好少喎，我本身係甩咁多喎。我醫生人甩咗幾多冤枉頭髮啊！即係其實如果我每一次洗頭都甩咁少嘅話，我把頭髮咪可以好厚，即係大貨而家。如果你仲係甩緊一啲咁大嘅髮量嘅時候，其實你係可以有機會甩得咁少頭髮㗎，唔好再俾你冤枉嘅頭髮脫落嚟啦，知道嗎？好啦，跟住去到生髮嗰方面啦，同大家一齊睇下有邊啲係新生出嚟嘅先。即係呢啲喺上面呢啲喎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吓？咩事啊？吓？呢度都有喎，有冇咁多啊？真係生多咗好多頭髮啊！開心有少少想喊，因為其實呢個頭髮問題咧，真係影響咗我好耐。我食咗1個月就只不過1個月已經有咁顯著嘅效果啦，簡直係用啞口無言嚟面對。可以係 work 成咁噶！如果我 keep 住食，我把頭髮一定厚過你屋企埲牆啊！除咗頭髮好咗之外咧，我啲血氣運行咧係好咗噶。我本身平時咧手腳咧係好易冰凍啊，同埋啲面色咧，即係如果唔搽唇膏咧，個嘴咧係會白色嘅。應該就係因為我之前咧腎氣不足啦，腎虛喺盒上面呢3個 tag 啊，全部都可以100% 應驗。即刻買你嘅第一盒魚人參烏髮新膠囊，快啲食，快啲有靚頭髮。Thank you 魚人參，Thank you 本地大學教授 Professor，Thank you Professor。